簡單焦糖果仁撻，但個撻皮嘅做法同我之前就有啲分別啦。我今次嘅方法嘅 butter sablé 其實法文就解沙粒一樣，佢嘅做法咧同口感咧同我之前嘅撻皮咧係完全唔同嘅。佢嘅口感咧係你一咬落口佢就會散開。好傳統嘅法國西餅師傅嚟講，如果見到 butter sablé 呢個字咧，就代表係要用呢種方法噶啦。喺開始之前，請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啦。喵！但有一樣係亞洲人出嘅食譜入邊，或者上網嘅教學，好多時都會覺得皮咪皮咯，我使乜有咁多種做法啫？倒埋一齊搓到圓滑咪得咯。其實唔係噶，皮係好多種做法，每一種做法都會有特存在嘅價值，而且皮係唔使搓到光滑噶。牛油一定要凍，將佢切粒，加入所有嘅粉類。我今榛子粉嘅，咁可以增加榛子味，同翻我個撻咧係相呼應嘅。方法就係用手指尖位置將麵粉同牛油推開，千祈唔好用到掌心，因為掌心咧係會發熱嘅，令到牛油咧會融化噶。直到完全冇牛油粒為止，因為牛油粒焗起嚟就會令到個撻皮出現粒突洞。再放入砂糖攪勻，然後加入蛋黃攪至團狀，成團就得噶啦，唔使好似出面話要搞到好似光滑咁。撻皮係唔需要光滑噶，否則呢，你搞咁耐呢，佢就會起筋性，而令到口感變硬。吹薄。厚度大概0.2至0.3 cm， 千祈唔好咁厚啊！我哋唔係整蛋撻啊！雪櫃休息2個鐘，準備唔同嘅果仁，乜嘢果仁都得㗎，你中意就得㗎啦。但係開心果就唔可以放入焗爐，因為佢會變黑嘅。焗大概160度12分鐘。準備一啲模具，因為我本身嘅撻模呢有大有細，所以呢我都只可以做一啲大細不同嘅皮俾你哋睇。今次呢我都會用另外一種方法嚟包呢個模，咁你哋就唔使話切邊有蝕底噶啦。但你唔好諗住呢個係方便啲嘅做法啦，其實佢嘅手藝呢都需要幾高下噶。先喺撻皮上面排好模具，切出比撻大2個碼嘅形狀。放入撻上面，將皮塞入個模入邊，按翻實個底同埋個邊位，然後去除多餘嘅部分，撳翻靚個邊位啊！記得。再放入雪櫃2至3個小時。我哋而家大家一齊去睇一睇個模底啦。你見到個撻皮一定要同個模貼邊，唔可以留有任何嘅空隙，否則你焗出嚟呢就會一岩一忽噶啦。焗撻皮有2個方法，一係呢你就利用烘焙石將個皮壓實。另一個方法咧就喺撻皮上面用叉開啲細嘅窿，令到佢哋空氣可以流通，就唔會膨脹噶啦。然後180度15至20分鐘，直到佢個金黃色為止。將朱古力隔水溶化，今次就唔使調溫。撻皮攞咗出嚟之後呢，放涼後先好除模啊。搽上融化嘅朱古力，朱古力有2個作用：一
佢可以增加個防水性，令到我哋內餡嘅水分咧唔會令到撻皮變潮變濕。二，佢可以咧令到我之前嘅窿位咧填翻埋去。然後焦糖嘅部分，先將牛奶加熱，放喺一邊備用。將砂糖倒落個煲入邊，開細火，等佢自然溶化。如果你係新手煮焦糖咧，就千祈唔好搞佢啦，因為搞得多佢就好容易反沙。你見到所有砂糖完全溶化就可以噶啦，但小心越近火源嘅地方咧，佢越易燒燶。焦糖咧顏色越深，就代表咧佢嘅甜度會減少，但係咧佢嘅苦澀度咧就會增加。焦糖顏色越淺咧，佢嘅甜度咧反而就會增加嘅。呢樣嘢大家係要記住噶。可以放入幾粒果仁入去做呢個裝飾品。都係細火，倒入熱嘅牛奶，兩者混合好就可以熄火噶啦。然後再加牛油，直到牛油完全融化。牛油嘅作用咧係令到焦糖增加呢個口感，而且咧令到焦糖更加順滑。倒入烘焙好嘅果仁，攪勻，放埋一邊備用。香蕉切片或者切粒，如果你哋喜歡食比較甜，都可以先用 rum 酒同埋焦糖煮一煮啲香蕉，上面再放入我哋之前煮好嘅焦糖果仁。放上少少嘅金片，可以令到撻更加高貴。食嗰陣記得小心啲啊，因為咧佢係會流心㗎。可以放喺室溫3日，放喺雪櫃大概5日到。不過之後呢，個撻皮就會開始變腍噶啦。今日嚟到呢度啦，詳細嘅食譜我哋會擺落 Facebook 嗰度，有興趣嘅大家可以去睇一睇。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YouTube，以便獲得更多嘅資訊啦。